中咗一個全部黃金，唔知幾多錢啦，121，有3個啦，哎呀，唔該唔該，又出嚟啊，都 OK，133蚊，都唔錯。過身爆發唔知幾多咧，定義嘅120。好，再飛多啲，再跌落嚟啊！仲有2個機，係啦，出啲嘢啦。好，全部女，哎呀，又唔係好多女，再變多次啦，唔該。呢個122中咗幅度，雖然冇一版，但係都好犀利嘅。原來幅度殺傷力好大嘅，一鋪就140蚊，係咁就咁滴出嚟嘅。中咗一個嘢，睇下幾多先。到唔知幾多啦，而家係總共263蚊。今日參加老虎機比賽係鬥快撳啫，咁樣咧重點咧就係無論輸贏咧，佢都俾張餐券你35蚊喺呢3個地方食，咁樣好過冇啦。咁樣我完咗第一輪。第二輪咧，第一輪就我見到好多啲人嗰啲分高過我嘅，所以第二輪咧我要更加快啲，希望我好快啲啦。第二輪再加埋，咁啊總成績就係睇下攞唔攞到好獎啦。3、2、1。上下其手。頭先我揾嗰張餐券咧，35蚊 order 咗呢個33，加埋汽水，我再貼啲嗰啲 $com 都唔使錢嘅。唔記得講呢個係 grill steak 啊 ，New York steak 牛扒，我叫全熟㗎。我呢鋪都唔少，144蚊。仲有2個機，大，好，最後一個勁嘅 VIP 冇啊，147蚊，147，我玩5先嘅 ，OK， 我而家突然間影，我中咗 Major。Major 500蚊，中。聽下歌先。守得雲開見月明啦，中咗 Major， 有個 Mini， 好睇下呢個仲有16個 game， 仲有而家第6個啫，仲繼續玩，影埋佢啊！而家579。584，唔該整多鋪結嘢，龍鳳包啦。係啊，
唔好虎頭蛇尾啊！整個爆好多太極，爆太極，585蚊呢鋪，又影下先，玩住嘢。唔該大，龍鳳出晒嚟，幾大嘢？呢個最後一鋪噶啦，過嚟，整個大啲銀碼50蚊，50蚊100蚊，大嘅，整個大嘅嚟，唔該，整個大。龍鳳睇，唔該整個龍50蚊啦 ，mini OK， 鳳唔該整個鳳啊，minor 啦，唔好咁貪心啊，100蚊1蚊啫，好，再整個minor major， 唔爭再整多兩個啦，整多兩個22000啦，整多兩個發達啦，係啊，仲有一個。呢個好難啊，不過唔緊要。奇蹟出現啦！奇蹟出現，冇啦。呢個幾十蚊啦，23，呢度應該10零蚊嘅啫，呢邊17、40蚊。好，收工。而家係扁晒啦，龍鳳扁晒，我係收工啦。41蚊 ，OK，呢個我係收檔啦。